我係 Michelle 啊。今日我哋可以講下咩係覺醒啦，同埋點樣將覺醒嘅視覺咧帶入我哋嘅生活入面嘅。Hello， 我係 Anissa， 係 Angie。係咁，你今日有啲咩想傾下咧？係啊，其實咧我好想知 Michelle 就最主要講覺醒。你將覺醒融入喺生活當中，其實對你嚟講咩叫覺醒咧？其實調翻轉覺醒咧，其實唔係啲咩嚟嘅，係覺醒係其實只係你唔再發夢咯。因為我哋而家活緊喺我哋嘅妄想入面啊嘛，我哋嘅執着入面，所以呢個妄想執着咧就係一啲幻象嘅世界。咁所以當我哋唔再妄想、唔再發夢嘅時候，咁其實咪醒咗咯。而由頭到尾，其實我哋都係醒嘅，只不過我哋唔知道。點樣由頭到尾都係醒，而我哋唔知道咧？而追緊一樣我哋都唔知嗰樣嘢係咩嘅咧？應該話我哋其實每個人已經係本自具足地擁有我哋需要醒嘅所有嘅條件。同時我哋唔知道，而我哋帶住一個濾片去睇呢個世界嘅時候咧，我哋就但係嗰濾片係咩？就係我哋嘅妄想同執着住啊世界應該點？我哋應該點樣生活？作為一個女人應該點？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標籤喺呢個世界，呢啲標籤全部都係執着妄想。而我哋帶住呢啲標籤，其實就係我哋已經隔咗一層濾片去睇呢個世界咧，我哋就唔係睇到真實嘅世界。咁呢個唔係真實嘅世界，咪就係幻想嘅世界咯。呢個幻想嘅世界咪就係讓我哋受苦嘅世界。而呢個世界就係一個喺夢入邊嘅世界。但我哋一路以嚟都帶住咗咁嘅濾片喺呢個世界，由我出世到而家，我相信。咁我又未見過嗰個真實，咁我點知道我幾時係睇到真實咧？其實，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去覺醒呢一樣嘢咧，某程度上係我哋喺夢入面啦。然後慢慢通過修行修練咧，我哋慢慢去睇到一個真實嘅世界，或者幸福美滿嘅夢先，做一個幸福美滿嘅夢先。呢個係第一個點。第一個點，即係你睇到你嘅生活會開始變得好啊，你人際關係會開始變得和諧啊，同你嘅身邊嘅人嘅相處會越嚟越好啊，同世界嘅連結都會越嚟越緊密。咁呢一個係覺醒嘅指標啦。然後你會活到一個美滿幸福嘅生活先，跟住慢慢我哋就可以再次去見到翻呢個真實嘅世界。但同時嗰個真實嘅世界唔係突然間出現，其實佢一直都喺度，只不過都係我哋以前可能係帶住呢啲濾片睇唔到啫。而家係冇咗呢個濾片，就自然會嗰個真實嘅世界就自然會呈現翻出嚟，咁就越嚟越清晰啦。我想問下，因為你講覺醒嘅時候啦，你講兩種啦，一種就係頓悟啦，即係你可能有時講佛經嘅時候，你會講頓悟啦，或者另外一個叫悟後起修啦。其實嗰樣嘢係咩嚟？其實呢啲即係頓悟啊、悟後起修，可能呢啲都比較佛教嘅詞彙啦。同時我都想呢度 clarify 佛教嘅詞彙先，即係對我嚟講，佛咧呢個字其實係解覺悟。覺醒，咁所以對我嚟講，我唔係即係偏向某一個宗教，咁我亦都自己唔係佛教徒。同時我好中意睇佛經，亦都覺得佛經好有智慧。不過咧，記得佛經咧其實亦都有分小乘同埋大乘嘅分別。咁所以小乘佛教咧其實就真係好多漸修嘅方法啊，講緣起法啊，講四聖諦啊等等。咁同時頓悟係咩嚟咧？頓悟就係我哋而家知道我哋就係佛咯，我哋就係覺悟者咯。我哋同佛係冇分別咯。耶穌同我哋都冇分別，即係耶穌，即係呢啲覺悟者，耶穌、佛陀同我哋係冇分別。同時，我哋係唔知道自己係佛，呢個就係我哋同佛嘅分別。佛同我哋係冇分別，同時我同佛係知道自己係佛，而我哋係唔知道自己係佛，所以先有分別，所以先有眾生同佛嘅分別。所以當我哋覺悟咗之後咧，其實眾生同佛係冇分別嘅。即係如果喺唔同嘅宗教有唔同嘅宗教領袖啦，可能講咁，而我哋就係嗰個神性、佛性同埋嗰個靈性都喺裏邊。咁嗰個裏邊同外邊嗰樣嘢係點樣去區分呢？即係點解大家都會覺得外上嘅世界同裏邊嘅世界係唔同呢？因為我哋就係投影咗呢個世界出嚟。我哋有心，即係。如果佛學語言就係一切唯心造，或者萬法唯心造。咁樣又係法咧，法就係我哋用我哋嘅五根睇咗外面嘅五塵，或者六根睇咗外面嘅六塵之後咧，然後佢所有嘢其實我哋而家用眼睛，科學都知道呢樣嘢嘅。用我哋嘅眼睛，譬如睇到張梳化進入咗我哋嘅眼球，張梳化其實冇入到嚟噶嘛，你入邊個梳化冇可能裝入我哋個身體入面噶嘛。咁所以其實個張梳化從來冇入過我哋度，咁入咗嗰個係咩咧？嗰個係一個影像。咁所以呢個影像咧就係塵嚟啦。咁所以我哋講
根，六根就係我哋嘅眼根啦，然後嗰、個sofa 就係個色層進入咗我哋嘅眼根，然後咧就會有眼色，就係即係分別意識嘅色啦，咁就出現咗。咁同時嗰個 sofa 係一個層，就係六層圓影嚟嘅，佢係一個影嚟嘅啫，佢唔係真係進入咗我哋入面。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佛堂科學家嘅分別啦。科學家都知道嗰樣嘢係我哋嘅投射嚟嘅，因為科學家都同意嗰樣嘢冇進入到我哋，然後我哋嘅腦 process 完處理完之後咧，先投射出外面嘅世界啊嘛。但係科學家同佛陀嘅分別就係咩咧？科學家認為外面係有一個真實嘅世界，而我哋嘅頭腦 process 完投射出翻一個真實嘅世界俾我哋睇。咁而佛陀咧係知道呢個嘢入咗我哋嘅眼色去 process 完之後咧，呢個係一個幻想嘅世界。所以佛陀話俾我哋知，眼前嘅世界係一個幻想嘅世界，而科學家以為外面有一個真實嘅世界，而我哋投射出呢個世界。所以其實科學家同佛陀都同意外面係一個我哋睇到進入我哋嘅色係一個幻想嘅世界，同時唔同在就係一個知道一個唔知道，外面係一個幻想嘅世界。而我哋就係正正執着住呢個幻想嘅世界，因妄想執着而不能證得。佛陀即係喺覺悟之後，佢就係講到原來一切眾生皆具如來智慧德相，即係我哋其實具足晒佛陀嘅智慧同埋功德吉德相有齊晒，同時我哋係因為妄想執着而不能證得。咁所以正正因為呢樣嘢，呢個頓我哋頓咩啊？頓我哋就係本具呢個智慧德相。同時我哋咁樣悟後起，即係我哋悟咗我哋就係佛，我哋悟咗我哋從來都有晒具足可以成佛嘅條件，呢個悟，然後我哋根據呢個悟之後咧起修先有用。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會將緣起法，即係一切空性，呢個好多身心靈嘅人都聽過空性樣嘢，一切係空嘅，一切空嘅意思就係冇任何一樣嘢可以獨立存在，一切都係因緣條件而存在，冇任何一樣嘢唔係。所以咧，今日我哋可以能夠喺度聚會咧，有好多嘅唔同嘅因緣條件聚合啦，一路倒數翻落去咧，要倒數翻去你阿爸阿媽點解生咗你，佢哋點解會認識，係咪？咁一路倒數，我哋世世代代嘅祖先，其實咧嗰個因緣係好微妙嘅，我哋先至有呢一刻呢個 moment 嘅呈現出嚟啊嘛。咁同時我哋受苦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原來眼前發生嘅任何一件事，包括啱啱我嚟嘅時候個Uber 司機車錯咗另一個地方，啱啱都冇話俾你知。然後咧，其實兜咗15分鐘先上到啦。咁但係呢個我好臣服呢樣嘢，所以我上到嚟都冇睇，根本唔 bother 我呢樣嘢。咁所以我因為好清晰嗰樣嘢一定係因緣先至會讓嗰樣嘢發生，咁你就唔會再俾世界任何嘅嘢去讓我哋煩惱啊！我哋唔會再生起煩惱。我哋生起煩惱係因為我哋認為嗰啲唔應該發生。當我哋明白一切都係因緣而起嘅時候，亦都因緣而滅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再覺得嗰樣嘢係我擁有而我驚失去。我哋都唔會再覺得嗰樣嘢發生係唔應該發生。咁我哋就其實唔會再有煩惱啊。咁呢個就係我哋覺悟咗我哋係佛之後，我哋係覺悟者之後，然後我哋再悟後起修，嗰個修就係我哋慢慢去除喺事上面，我哋慢慢去除我哋嘅煩惱，我哋嘅習性，因為我哋嘅習性好似一支酒咁，因為一支酒就係你倒咗啲酒出嚟咧，佢仲會有酒氣噶嘛，你倒啲酒出嚟個酒氣係唔會即刻散晒嘅。咁同時你個頓就係我而家倒晒成支酒出嚟啦，然後咧再要擺喺佢喺度，然後等嗰個習性慢慢去除。你咧另外咧就，因為我之前聽你講佛經咧，有8個字咧就縫咁樣入咗我心，就係知幻即離，離幻即覺，就係頭先你講嗰個點樣去做到呢一樣嘢，就係我時時刻刻都覺察到所有嘅嘢都一切都係幻覺，而我嗰刻即係嗰個當下我就知道啦，我當下就知道，不停咁訓練自己嗰個察覺力，呢樣嘢點樣可以慢慢收到咧？咁其實啱啱都大概講咗嗰個點做嘅，但係首先我哋要知道一切都係幻想，但係當然呢句都唔係最終極嘅真理嚟嘅。不過姑且暫且，我哋知道一切都係幻想先，因為我哋點解要講呢句說話咧？就係因為我哋平時太認為外面嘅世界係真實啦。所以我話一切係幻想呢樣嘢咧，係打破我哋認為外面世界係真實嘅呢個想法。咁所以我哋要知道一切都係幻想先，即係正如啱啱話個 Uber 司機車錯咗去另一個地方，呢一樣嘢咧，佢只係一個影嚟㗎咋，即係一部戲嚟嘅。咁我做乜要執着？究竟有即係幾點到咧？
我哋一定喺最適合嘅時間開始啊。咁我哋知幻啦，知道我哋唔需要執着，究竟嗰樣嘢應該唔應該發生。咁呢個知幻即離，就係我哋唔需要執離呢個字，你可以解作執着，我哋唔再去執着嗰樣嘢，不執着嗰樣嘢就係離。咁所以知幻即離，咁離一切相，你就係佛咯。離一切相，離一切相就係你知道全部相呢啲即係外在所有你見到呢啲色塵啦，全部都係相啦，我哋睇到嘅嘢。咁所以我哋唔再去執着我哋睇到嘅嘢，貼任何嘅標籤上去，唔代表我哋再睇唔到嘢，我哋唔會變盲咗嘅角色就係我哋睇到嘢，同時我哋唔再貼任何嘅標籤，所以好的、壞的、善的、惡的嘅時候咧，呢個就係離相，於相而離相。咁我哋就可以知幻即離，我哋唔再執着於嗰個相狀應該要點樣發生。我哋唔會再判斷點樣先係好啊，同埋壞啊。我覺得我哋唔會再 judge 其他人，亦都唔會再想外境去改變，即係我唔會想自己要住一間更加大嘅屋，有更加多嘅錢。我會知道呢一刻就係最好咯。我聽落去係其實，如果你係唔執着嘅話，嗰樣嘢係真，你覺得嗰樣係真定唔係真，其實唔關係喎。其實Yeah, exactly。所以當我哋知道一切都係幻象之後咧，慢慢咧，我哋再回到翻呢個世界咧，你會發現一切都係真。但係嗰個即係第三個層次嗰個真已經唔係第一個層次嗰個真，第一個層次就係我哋睇到一個幻想嘅世界，而我哋以為係真，係啦，嗰個係見山是山嘅。第二個層次就係見山不是山，我哋知道嗰個係幻想世界。去到第三個層次，你再見山還是山，最後就係呢一切都係真嘅。但係呢個真就係我哋點樣真啊？譬如杯嘢飲杯成日都出現嘅道具、教學道具。杯出現嘅時候咧，就係我睇到個杯點解即係，譬如我可能起初唔係真嘅意思就係，我會判斷啲杯靚啦、唔靚啦，佢咩顏色啦，佢入邊嘅嘢好味定唔好味啦，我哋有好多判斷喺入面啊。咁所以我哋加咗我哋嘅濾片去睇呢個世界。當然呢杯就我哋好容易嚟嘅，因為唔會太執着。但係譬如如果呢個係我哋嘅伴侶咧，佢好的唔好的，佢點樣對我哋？佢關唔關心我哋？呢啲我哋可能好執着呢樣嘢嘅時候，我哋離唔到呢個相狀。但係個重點就係，無論我哋就算我哋伴侶要離開我，佢或者拋棄我，或者背叛我，甚至係，而我哋而家於相而離相就係可以做到，佢離開咗啫喎。其實佢嘅離開係絕對冇可能影響我哋心靈嘅平安。但係影響我哋心靈嘅平安係，我認為佢唔應該離開我。同埋佢係屬於我嘛，我係擁有佢，我結咗婚，我係擁有佢，呢個係一個我嘅擁有物。我當然我哋個口未必會咁講，但係我哋心係咁諗，所以我哋覺得佢走係佢嘅錯。咁但係如果我哋唔係咁諗嘅時候，我哋冇呢個執着執念嘅時候，我哋冇呢個妄想執着嘅時候，我哋冇煩惱噶。佢走嚟，你想離開我 ，OK，我係想第二個 ，OK，一切都 OK 咯。